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 Douce Channel 啊！今日帶大家去班夫。咁呢個時間係朝頭早嘅6:39啦。咁我今朝一早起身啦，咁去後邊呢食咗個早餐。咁因為咧嚟到 Calgary 冇理由唔去班夫噶嘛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呢，我又冇車喎，咁唯有啦就 join 呢一度嗰啲去班夫嘅一日團。咁呢個班夫一日遊呢，其實呢一度呢有好多旅行社呢都有搞噶。咁而且佢哋嘅行程呢都係有啲唔同噶。咁我呢其實主要呢係想睇風景啦，就唔係好想使錢嘅啫。咁所以呢，我今日揀嗰個行程呢，係主要係去睇湖嘅，同國家公園嘅。咁另外亦都有一啲係，譬如去坐車去睇冰川啊，然之後跟住去搭纜車啊，行天空橋啊之類嗰啲咁嘅嘢啦。咁全部都係要額外再俾錢噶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呢啲咁樣嘅死窮鬼呢，梗係唔會額外俾錢去參加嗰啲噶啦。咁我呢，就純粹係揀咗一個價錢包晒所有行程嘅旅行團噶。咁呢一個一日團呢嘅 pick up 點呢，就係喺機場附近嘅一間酒店。咁所以依家呢，我就等緊 Uber 過嚟接我過去嗰邊嘅酒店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咁咧，其實佢呢一個團呢，佢有3個上車點噶。咁因為啦，要晨吉咁早起身去嗰個集合點度啦。咁咧，我就揀咗一間近我酒店嘅上車點，就係另一間機場酒店。呢間酒店望上去呢，係 grand 過我住嗰間啦。咁當然啦，我住嗰間係2星酒店，咁呢一間應該係3星4星酒店啩。咁依家呢，就等夠鐘，等導遊過嚟，咁然後跟住呢，就可以上車合一陣啦。A few hours later。Hello 大家，咁依家咧已經係11點幾啦，坐咗大概5個幾鐘頭嘅車咧，咁終於咧到咗第一個景點。咁呢一個景點咧，我哋只會逗留大概20分鐘到嘅啫。頭先導遊咧就話呢個湖係呢度最細嘅湖嚟嘅，咁所以逗留嘅時間唔多。咁仲要加埋咧去廁所嘅時間。幸好呢度嘅溫度唔算好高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望下個湖啦。咁咧，其實咧向後邊行咧，都仲有啲好似小村落咁樣嘅餐廳。我唔肯定，因為我時間唔多咧，就費事行到去後邊啦。咁我就諗住行去嗰邊咧，去睇下啦。因為廁所咧都係喺嗰邊嘅。頭先來就話呢一度咧，就係最後可以去到廁所嘅地方，因為之後咧就冇地方去到廁所噶啦。同大家實測咗咧，呢一度後面個廁所咧，佢係冇水洗手啦，冇水沖廁嘅廁所嚟嘅。even 係咁樣，其實入邊咧都唔算話好臭喎，冇乜味喎，我覺得係。咁佢係一個好大嘅馬桶啦，然之後跟住就所有嘢全部喺晒下邊噶啦。咁當然啦，佢係好深啦，你睇唔到嗰啲污糟嘢啦。咁亦都冇乜味道啦。但係咧，因為佢係冇水沖廁啦，同埋冇水洗手噶啦。咁幸好嘅咧，就我隨身咧都會攜帶咗啲濕紙巾，就可以攞嚟抹手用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咧要嚟嘅話，記得準備定濕紙巾啦。咁依家咧就距離開車嘅時間差唔多啦，咁所以咧就要翻去上旅遊巴，去下一個地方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嚟到第二個景點天然橋。咁依家嚟到呢個天然橋咧，就係得15分鐘嘅時間。咁然後咧，導遊就話啦，我哋會大概一個 U turn 咁樣翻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依家就要快啲加快腳步，因為得15分鐘啫。我呢度咧寫住係天然橋啦，就係呢個 Yoho National Park 入邊嘅。咁呢一個咧就唔係天然橋，呢個係人行起出嚟嘅橋嚟嘅。咁佢嗰條天然橋咧就係唔知邊條咧，我諗到時可能到睇細嘅時候，導遊會同我哋講啩。咁佢呢一個咧就已經係嗰個天然橋啦，就呢個窿窿啊。咁佢上面呢度咧都有個觀景台啦，然後跟住咧嗰邊咧都有另一個觀景台嘅。咁依家咧就上一上呢個觀景台，睇下觀景台望上去嘅又會係點嘅樣啊！
個咧，實質上咧，只不過係俾水流衝擊磨蝕咗嘅一個窿。咁然後跟住咧，同行嘅人咧都覺得佢哋唔可以叫做係一條橋咯。咁我都覺得係嘅，佢真係唔似一條橋，因為你唔可以行，佢只不過叫做海泄洞咯，叫做。如果係有地理常識嘅人嚟講嘅話，呢個係叫海泄洞。咁喺嗰個海泄洞嘅對面咧，就係呢一個好似急流咁樣樣咧。咁下邊佢仲有啲海市神石咁樣嘅，係靚啲。佢呢度可以落去，但係呢度好斜，所以我費事落去，好似有危險。但係喺呢度呢個位置已經算啦。咁我咧依家就去咗一個落腳點啦，就係咧佢哋食晏晝嘅地方。買呢個團餐嘅話要成30幾蚊，我就覺得好貴。咁所以咧，我琴日就買咗麵包嚟食。咁呢一度其實都唔係好多嘢，咁後邊有啲鋪頭啦，然後跟住有旅客中心啦。咁而家我咧就會揾張凳坐低食我嘅麵包，然後跟住咧就可以把握時間去逛下呢度啦嚇。咁我咧就揾到個位咧，雖然就唔算話好乾淨，但起碼冇人先啦。咁亦都可以咧望住一條小河食嘢啊，有少少風景睇過，乜風景都冇啊，係咪？咁我準備咗嘅嘢咧就係琴日買咗嘅麵包啦，今朝早餐食剩嘅雞蛋同埋漢堡扒係啦。咁所以咧呢個就會係我依家嘅晏晝，咁我食嘢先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諗食飽飽仲同大家睇下呢度啲咩咧？即係如果你又係好似我咁跟團啦，但又唔想食團餐嘅，其實呢度咧有間 coffee shop 啦，有賣麵包啊咁樣樣。呢度有一間 market 咧，就買啲 grocery 嘅。咁然後呢一度咧就有間賣零食糖果嘅鋪頭啦。咁然後呢度咧係另一間 coffee shop 啦。咁呢度咧就係日本嘢，有拉麵。隔離呢一度咧就係另一間好似賣酒嘅地方，係啦。咁然後嗰邊咧就仲有就係食團餐嘅間餐廳啦。咁基本上咧呢度就係咁樣啦。咁我依家咧就逛下啲鋪頭先，睇下有冇手信買。Hello 大家，咁依家咧就嚟到呢一個夢蓮湖咧，好似有少少落雪咁樣樣，但唔大嘅，少少啫，咁就凍少少咁多啫，都仲接受到嘅，暫時係啦。咁依家咧就係要跟住領隊啦，行8分鐘嘅山，上山去最靚嗰個觀景台嗰度去望翻落嚟個湖啊，咁咧。佢話咧，其實仲有得再上山嘅，但因為咧頂峰咧就比較陡峭一啲，咁所以咧就去觀景台就算啦。前面呢度咧就係幾個廁所啦，咁但係咧聽導遊講咧廁所咧係好臭嘅，所以都唔會就去廁所啦。咁我哋就準備出發。咁今日我嘅裝備咧，只不過係普通嘅鞋、普通嘅衫。咁希望呢8分鐘嘅行山路咧就唔會好激烈啦，係可以應付到啦。好啦，而家開始行啦。咁暫時咧，沿路咧都仲係啲石頭路嚟嘅。咁咧，夢蓮湖咧就好似話係咩以前20蚊紙上面嘅風景嚟嘅。沿路呢度咧係啲石頭啊！哇，仲有個大水凼添啊！我已經行到咗上嚟呢個觀景台啦，
去影呢一個嘅蒙面湖啊。咁其實真係好靚。咁但係頭先話其實行8分鐘上嚟都應該冇8分鐘咁耐嘅。咁主要都係行樓梯上嚟啦。中途佢有一啲好似水凼啊咁樣嘅物體，咁就要小心啲。但行到上嚟嘅風景咧係真係超值得嘅。咁我哋咧喺呢個區逗留嘅時間咧係45分鐘咧。咁而家頭先咧喺上面影咗好多相，其實咧佢可以再上去，即係頭先話可以再上去頂嗰度嘅。咁但係因為咧時間有限啦，咁而且咧導遊話上面係更加陡峭，咁所以就唔上去啦。依家咧就沿路落翻去下邊影翻湖底，同埋因為而家都開始落雪啦，所以快啲落翻去冇咁高緯度嘅地方。可能會好啲。由於咧係落樓梯啊，咁所以咧比較慢，咁就仲有大概10分鐘我咧就要上巴士啦，又好急咁樣依家影埋下邊嘅風景。咁如果大家唔行山嘅話咧，咁其實咧呢一條路咧都係可以睇到湖嘅，但係不過咧唔係用俯瞰嘅角度睇咧，就可能冇咁壯觀。咁但係都一樣咧係可以睇到湖嘅。差唔多9鐘咧，翻上車啦。咁我覺得咧下邊同上面嘅風景咧都各有特色嘅。咁但係你問我中意邊度嘅風景多啲咧，我就中意上面望落嚟嘅風景多啲嘅。上面可以望得到嘅範圍咧係大啲啦，因為畢竟係俯瞰角度嘛，即係你可以望遠啲。咁而且咧你望得清楚個湖嘅顏色啊，係好靚嘅清澈嘅藍色嘅。我覺得大家嚟到呢度咧，如果你嘅身體情況許可咧，真係行上面睇好好多啦。咁依家就翻上旅遊車，再去最後路易斯湖啊。A few moments later. Hello 大家，咁已經嚟到最後一站呢個路易斯湖。咁喺呢一邊咧，我哋會逗留大概90分鐘。咁所以咧，應該係會有足夠嘅時間咧，可以影到好多靚相，同埋可以去到唔同角度咧去望呢個湖噶。就先行去前面呢個睇咗呢個湖先啦，然之後跟住導遊就話咧之後可以行去右手邊嗰個方向，去穿過去後邊一個比較冇乜人知嘅秘境去影相。佢咁樣講啦吓，咁但係我覺得唔會有秘境啊！呢啲通常咁出名嘅地方係咪先？中間呢度咧影咗幾張相之後咧，因為太多人啦，我驚俾人擁咗落去，所以我就聽導遊話啦，去右邊嗰度行過去睇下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係一間好出名嘅酒店啦，咁就好似話係溫泉酒店，即係聽導遊講啦，呢間酒店嘅保安咧就好嚴密嘅。咁咧如果你唔係住客咧，你入去咧係佢有機會趕你出嚟㗎，咁所以就費事冒呢個險，就唔入去啦，可能喺門口影張相就算啦。但可惜咧，咁外面大霧咧，上面咧冰川嗰個位咧係完全睇唔到啊！就咁睇啦，我未行上成個湖啦。咁第一個感覺咧，我係真係覺得頭先嗰個夢蓮湖咧係靚好多嘅。起碼咧佢嗰個湖色咧係藍啲啦，再清澈啲啦。然後跟住側邊嗰啲山景咧靚少少咁樣樣啦。其實都係差唔多，係靚少少。咁依家咧就睇下我行完成個湖之後，會唔會有啲改觀啊？因為依家去到另一個影相位。呢間酒店咧係溫泉酒店嚟㗎嘛，已經見到人喺度浸緊溫泉，咁應該好舒服。露天溫泉啦，又望住個美景啦，肯定好正。但係好正嘅代價係會好貴，係咁依啲咧望過下佢嘅價錢咧，好似係1000幾蚊加至1萬咯，有錢人先住得起啊！咁其實沿路咧不停咁用唔同嘅角度咧去睇呢個湖咧，其實影出嚟嘅相都係靚嘅。咁所以咧又唔使話一定要全部 group 埋晒喺最一開頭影，可以行到去後邊呢度影都冇乜問題。呢度除咗呢個
路易斯湖咧，佢都仲有另一個湖，咁但係嗰啲湖咧就太遠啦，要行3.幾 K。好，大家咁我基本上已經行咗差唔多一段距離啦。咁依家咧我就諗住去翻對面嗰度咧，艇仔嘅另一邊咧去睇下嗰邊嘅風景。咁呢一邊咧沿途落去咧應該都係咁上下噶啦。咁依家就折返過去嗰邊睇，因為畢竟時間有限，咁要把握時間咧行勻晒係冇可能噶啦，所以唯有行一半，再翻轉頭行去另一半。咁好彩嘅就係咧，唔知係咪因為路易斯湖咧，佢個經緯度咧係冇頭先夢蓮湖咁高啊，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咧就係冇落雪嘅，就冇頭先嗰度一落住雪咁凍嘅。好啦，大家咁我已經行到過嚟呢個撐船仔嘅地方啦。咁佢嘅價錢點樣計嘅咧？30分鐘160蚊，1個鐘170蚊。咁每一隻船咧就可以3個人咁樣樣啦，呢個價錢有啲貴，仲依家開始落雨，所以有啲凍，所以撐到出去咧會更加凍肯定。咁但係咧撇除凍同貴之後咧，我相信咧你船咧撐到出去出邊咧，其實個風景咧都應該會好靚嘅，只不過係呢個係用錢換翻嚟嘅風景，就唔符合我呢啲窮 L 嘅 standard 啊，咁所以我都係用腳行先啦。喺撐船仔嘅隔離咧，就見到有個指示牌，話行1公里就可以上到個觀景台，由俯瞰嘅角度去望翻落湖同酒店啊。深陷1公里應該都唔會好辛苦噶啦，於是就試下行上去啦。大家聽到我喘晒氣咧，諗住行上面觀景台，咁佢本身係話1.1 km， 跟住之後我覺得咧你應該行得到上去，但係咧行到咁耐仲未見到終點，然之後我又好攰，而家剩翻大概半個鐘嘅時間咧。搭翻車，中途放棄啦，我唔想去啦，因為都唔知終點喺邊度，仲有幾耐，見唔到曙光。但係時間就咁上下啦，冇得再俾我行上去。行翻落嚟啊，時間已經係4點半啦，搭7咧就要上巴士。呢一個就係最後一個景點，翻到去酒店再同大家做個 day end 總結啦。A few hours later. Hello 大家，咁已經翻嚟酒店啦。咁講一講翻今日呢一個班夫1日遊嘅總結先。咁首先呢一個1日遊呢，我係透過一間旅行社去預訂噶。咁間旅行社呢，就位於呢個First Marketplace 啦。咁但係其實呢，佢哋都有個網站嘅。咁我今次買嘅呢，就係呢一個夏季嘅旅行團啦。價錢方面呢，呢個1日遊呢，就總共126蚊。咁呢個126蚊呢，就係所有嘅行程啦，包括埋呢一個嘅夢蓮湖嘅門票。咁如果係講緊餐錢啦，同埋導遊嘅貼士費用咧係唔包括㗎。食嘢方面咧就係31個半啦，就食佢個團餐。咁聽導遊講啦，佢個團餐咧就首先包括咗一碗湯啦，跟住牛扒、雞扒或者係三文魚是但揀一樣。咁然後就仲有一杯嘢飲咁樣樣添嘅。我話唔到俾大家聽呢個團餐究竟好唔好食啦，大唔大份啦，抵唔抵食咁樣樣嘅。咁但係如果大家係好似我咁樣樣啦，唔想食團餐嘅話，但係又唔想食麵包咧，咁其實佢附近咧都有一啲餐廳仔嘅，咁但係啲餐廳咧，我係咁樣望過咧，都幾多人下㗎，咁所以大家就有少少心理準備咁樣樣啦。咁其實咧，我係對於呢個行程係非常之滿意嘅。咁因為首先啦，我就係好想去晒2個國家公園啦，去睇晒佢最出名嗰啲湖嘅。咁而呢一個行程咧，係真係完全帶晒你去所有嘅景點啦，同埋 according 佢個行程寫住係咁多時間，真係俾咗咁多時間你佢。因為其實班夫有好多唔同嘅行程嘅，咁我揀嗰個係純觀光行程，咁佢亦都有一啲係觀光再加班夫小鎮咁樣樣嘅，要購物啦係咪先去班夫小鎮啊嘛？咁有一啲咧係去個冰川啦，去行冰川啊，搭纜車啊，或者係再去行天空棧道啊，咁嗰啲嘅行程咧其實係要額外再俾錢嘅，就唔係一個價錢包晒所有嘢。咁對於我嚟講咧，我 budget 有限，我就參加唔到嗰啲噶啦，咁只可以參加最基本嘅就係行國家公園。咁如果大家同我一樣都係一個超級中意睇風景嘅人咧，咁其實咧淨係去呢個國家公園咧係一定唔會悶親你嘅。咁喺呢3個湖入邊啦，我個人最中意咧就係夢蓮湖啊。咁就係因為有行過上山，咁你就個期待感就會超級重，然後跟住你就會 feel 到嗰個美麗嘅感覺，嗰個好震撼嘅感覺會更加 double 咗上去啊！路易斯湖唔係話唔靚嘅，但係可能因為
好硬許，定係因為天氣唔太好呢？佢後邊嗰啲山呢，好多時候呢都有雲啊、有霧啊，去遮住晒，唔係好睇得清楚㗎。最後就係最細嗰個翡翠湖，雖然話佢係最細，但其實佢風景呢都好靚，只不過係因為呢，我哋喺嗰邊逗留嘅時間唔算話太多，可以影到嘅相就唔算太多，即係好走馬看花，落一落去行一行，影兩張相，然之後去個廁所就夠鐘要上翻車。所以望到嗰個翡翠湖嘅風景嘅時間唔算話太耐，印象咧亦都冇咁深刻。咁所以如果我排名嘅話咧，第一名咧就一定會係呢一個夢蓮湖啦，第二個咧就係呢個路易斯湖，第三個咧先至係到呢個翡翠湖㗎。咁但係提一提大家啦，佢呢個夢蓮湖咧，我今年啦就係佢10月13號咧就閂門㗎啦。咁啊，佢就係好似係夏季，淨係開幾個月嘅啫。咁另外嗰兩個湖咧，好似係全年都會開放嘅。我唔肯定，如果有錯嘅，大家先指正我啦嚇。咁所以如果大家咧係真係想睇呢一個夢蓮湖嘅話咧，就一定要係夏季去啦。咁如果大家都覺得報團真係抵啲嘅話，我會建議大家咧喺搭旅遊巴嘅時候咧坐左手邊。司機後邊嗰行咧嘅風景咧係靚啲，因為咧當架旅遊巴咧出發嘅時候咧，所有風景咧基本上都喺晒左手邊㗎。咁但係當走嘅時候咧，其實太陽咧已經開始落山，咁你睇到嘅風景其實咧就覺得黑掹掹咁，你根本都睇唔到啲乜嘢。所以咧，如果大家係同我一樣係報團嘅話咧，就建議坐左手邊啦。就係咁啦。咁今日呢一個班夫一日就到此為止，我哋下個片，拜拜。